他是你，與你夢想一起。死啦！喲，好啦，2016年咧就已經嚟到呢個嘅尾，係咪叫尾聲啊？呢啲就仲有2-3日就完啦。OK， 咁就係啦。2016年我就拍咗好多片啦。OK， 就所以咧呢條片咧我就會做一個少少嘅回顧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啲數據啊。喺2016年咧我就拍咗29條片啦。咁如果計埋呢條就係30條啦。咁其實都比我想象中少啦，因為我本來嘅目標係諗住每個星期都出片噶嘛，咁所以應該其實係應該有52條片，不過我早排成2-3個月都冇出片 ，OK， 咁我就多咗3394個人訂閱我啦，但係亦都有600個人取消咗個訂閱啦，咁所以其實我成個2016年咧就剩翻2795個人訂閱我嘅，咁如果你係嗰度嘅其中一個，咁就多謝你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如果你係更加早嘅話，即係2014年或者2015年已經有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嘅話呢，咁就更加多謝你先啦，因為嗰時我係比較少訂閱啦。但係如果你係嗰600個人，即係取消咗訂閱嗰600個人呢，咁就你去死啦嚇！咁好啦，而家我哋就講下我拍咗啲咩片啦嚇。咁喺2016年呢，我就拍咗好多嘅挑戰啦嚇，就有嗰個 condom challenge 啦。Whisper challenge 啦，我係啊，同埋嗰個 crossbar 即係門楣嗰個挑戰啊。咁同埋喺2016年我都拍咗一啲惡作劇啦，就例如嗰個嘅電話惡作劇啊，同埋其實唔係例如電話惡作劇咯，係淨係電話惡作劇啊。咁就希望喺2017年咧，我就會拍多啲其他嘅惡作劇啦。咁我唔知你哋會唔會想睇啦 ，OK？ 就唔係淨係拍電話惡作劇咁悶啦。咁你揾邊位？咁係電話都要響噶啦。咁不過我個電話係響，人哋打過嚟。吓？我個電話都響喎。咁同埋我都拍咗一啲新嘅系列，或者一啲我覺得好搞笑嘅片啦。就我覺得啊嚇，就好似有嗰啲嘅令我發火嘅行為啦。阿仔，我唔識上網啊！你撳嗰個 Google Chrome 咪得咯。撳嗰個垃圾桶嚟㗎 ，Google Chrome 係呢個啊。同埋奇怪法律啦。同埋呢個嘅點解係咁㗎嗰個啦。小朋友，你讀邊間學校啊？你玩嘢啊？同埋我都拍咗好多嘅你叫我做啦，就好似係出咗兩集定3集唔記得咗。我屌，救命啊！入咗個鼻度啊！咁好啦，呢個回顧就係咁多啦。咁如果你問我喺2016年我拍邊條片拍得最開心嘅話呢，就應該係呢個嘅電話惡作劇嘅第2集啦嚇。因為我係一個好中意玩人嘅人嚟㗎啦，咁同埋嗰次片我係覺得好搞笑嘅，即係我剪片嘅時候我一路剪一路笑咁樣。如果你哋想睇 Part 3嘅話呢，就記住留言話俾我聽啦。同埋如果你想睇其他惡作劇都係我冇戲啦。咁喺2017年呢，我就有個目標啦，就係想過呢個嘅1萬訂閱嘅呢個里程碑 ，OK， 咁所以如果你哋想幫手嘅話咧，就可以撳 subscribe 啦。好啦，咁呢條片咧就差唔多啦，咁就真係好多謝2016年有like 過啲片啊、留言過啊、subscribe 過我嘅 channel 嘅人啦，咁真係好多謝你哋嘅支持啦，同埋係啦，咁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啦。咁係啦，如果你哋覺得呢條片好睇，就記住落下咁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咁同埋喺留言嗰度寫啦，你覺得我2016年邊條片係拍得最搞笑或者最好睇嘅？咁就係啦，喺留言嗰度話俾我聽啦，我會盡量覆晒你哋嘅留言噶啦。咁記住啦，我會喺2017年呢，每個星期日同埋有時星期3都會出片噶啦。咁就係啦，呢個係我一個目標啦，可以當係即係每個星期都出一條片咁樣。咁就係啦，記住 like 我嘅 channel，subscribe 唔係 like 我嘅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like 呢條片同埋
同埋開我嘅頻道嘅嗰個通知啦，因為YouTube 有啲問題，就基本上好多人都睇唔到我啲片咁樣。OK， 就記住開嗰個嘢啦。就係啦，今日呢條片咧就到呢度，咁我哋下星期可能我唔知，下條片見啦。OK， 拜拜。爭少少唔記得就記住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啦，同埋 like 我嘅 Facebook 啦。咁我哋下條片見，先拜拜。